好啦，跟住做呢題啦。咁佢就話俾你聽有 A、B、C、D 4個數字啦，4個 distinct real numbers。咁佢哋個 mean、range 同 variance 咧就分別 M1、R1 同埋 V1。好啦，有另外一組數字，佢係原本嗰組數字嘅2倍。有另外一組數字就係原本個數字嘅加3。咁然之後就俾咗呢啲我哋。咁啊問我哋啱唔啱？好，咁我哋做咗呢個先，乘咗個2。如果乘咗2嘅話，個 M2咧就會係 M1嘅2倍，乘咗2就乘2得啦。咁個 range 咧，個 R2 咧都會係2倍。variance 咧要 square 嘅，所以係4倍。好啦 ，M3 咯喎，加咗3嘅話 mean 會唔會變啊？加咗3 mean 會變嘅，就係 mean 加3。個 range 加咗3嘅係不變，所以同 R1 一樣。variance 加咗3嘅都唔變。好啦，咁既然我哋知道晒呢啲啦，咁我哋就做咯喎。M1 加 M3。M1 加 M3 即係 M1 加 M1 加3就會等於2個 M1 加3啦，咁呢個數就會大過2個 M1，咁所以呢個啱嘅。R1 加 R3，咁咧就 R1 等於 R3啦，即係等於翻2個 R1，咁啊等於翻 R2 咯，咁所以呢個就係正確嘅。好啦 ，V1 加 V3，V1 加 V3 係翻落 V1 等於 V3，所以就2個 V1。咁然之後咧係細過4個 V1 嘅，咁所以呢個都啱，所以咧答案就係 D 啦。